今日應該係成個 trip 食得最好嘅一日。我就嗌咗個咧北海道檔，即係有三文魚、長腳蟹啦、海膽啦，同埋三文魚子。好厚好肥好味啊！一人係3500嘢，一人錢7000蚊嚟啦，7000蚊嚟啦。流街冇錢買麵包。早晨，早晨啊，搭房第二日、第三日啊第三日啊，第3日啦。今日公公婆婆終於到啦，我哋人齊啦。係好，我哋今日一早起身咧，就去二條市場啦，食海鮮先。做早餐，因為咧嚟到日本一定要食海鮮檔噶啦嘛。嚟到北海道點可以唔食海鮮呢？因為我之前喺兆津咧食海鮮有個唔係咁好嘅經歷，我食咗嗰啲生嘅長腳蟹定唔知食海鮮檔唔知食咗啲咩啦，總之就成程北海道之旅就屙啦。琴日睇翻啲相回味咗啦。係啊，所以我有少少心理陰影。佢係咁喺度話啊，你哋食生嘢得㗎啦，我同妹妹就唔食㗎，所以我哋一陣間咧去嗰間餐廳咧，都必定係要有熟嘢嘅。終於嚟到二條市場啦！其實都比我想象中行得唔辛苦。係啊，因為我哋行咗嚟小路啊。哇，好多嘢食喎！係啊！間間都好多嘢食喎。但係咧，因為我哋係新手啊嘛，咁我哋要食啲遊客嘢。我哋食嗰間好出名嘅大基，有3間鋪頭。有3間鋪頭啊，係啊！你睇下，全部啲人都係排緊隊啊！你睇下出邊可能。哇，好多嘢食喎！攞位先啦。執嘢做咯70分鐘70分鐘，我哋可以行下先。好啊。咁多人，同埋咧，我哋後面嗰啲咧，全部都係日本人，應該唔會太差。哇，好多燒魚好正，我想食呢個啊！銀鱈魚啊，你唔係食生嘅咩西京燒，係咪淨係可以食生？唔係咁你係咪淨係食素？係。好。唔係，我都要黐啲生。原來呢個係3號店啊，佢開10點半嘅，未開啊。係啊，所以我哋其實而家排晒12張台嘅話，有可能我哋第一輪就入到去嘅。唔需要70分鐘咁耐。不過好可惜，我哋要分開，我哋2個坐吧台，4個坐嗰度，所以我哋冇得 share 啲嘢食啊！你食乜嘢啊？哇，好難揀，佢太多 Number one 定 number two？好難揀啊，點算啊？好難揀啊！人哋揀好晒啦，人哋食緊可以，我一定要有海膽。唔係啊，我有海膽㗎啦，所以你可以唔使嗌。唔得喎，我要食好多海膽。好多。仲要加啲咩？講唔使啦，食唔隨便晒係咪啊？你諗住嗌個燒魚。食燒嚟啊食。OK，哇！佢即刻燒喎。即係燒，會唔會燒得太熟？西京燒嚟到啦，黐線，滋勁肥味啊！都上到嚟咧，因為佢啱啱燒好啊嘛，滋。佢啲油啊！你睇下出晒煙，我要揀呢個窿窿位啊，應該勁香脆啊。幾襯你喎！我唔想攻擊嘅，但係唔攻擊唔得啊！個皮係脆啊，個魚肉係結實嘅。結實爽㗎。不過係鹹嗰啲要撈飯啊，唔可以就咁空口食。妹妹，等陣你用手機影哥哥食嘢，跟住用手機影下你哋啲嘢食。OK，thank you。分開台就係要咁樣樣。太妍影完之後 send 咗過嚟咯喎，仲有筆嘅畫面。佢叫妹妹幫佢筆啊。係咪啊？可能佢見我哋咁樣做得多。係啊，可靠啊！哇！佢個拖羅咧好似碎濕濕咁樣，係咪因為連住佢個脂肪黐唔到咧？你睇下。係咯，你頭先話咧好似肥豬肉。你頭先話好似豬肉咁咧，我真係覺得幾似。我唔理啦，我食先啦。好肥。係甜味啊！哇，好肥啊！幾錢啊？呢個300 yen 啊？乘10倍啊，唔該。3000 yen 300 yen 扭蛋啊，而家300 yen。OK 啦，100零蚊4大塊咁厚，新鮮嘅喎。係啊，我話個海鮮檔咧，唔係話好大碗，但係都深嘅。咁呢度嘅海鮮檔咧係會配咗個免費嘅麵豉湯嘅。我就嗌咗個咧北海道檔啊，即係有三文魚啦、長腳蟹啦、海膽啦，同埋三文魚子。你應該係 king crab 嚟㗎係咪啊？係啊，應該係啊，應該係皇帝蟹嚟嘅。食個蟹先。我食過細啊，但係都好多肉喎，目測都有3大件肉咁樣。係啊，試下先。
哇，雪藏嘢，係啊，一般。因為佢雪過嚟，肉質好鞋啊，即係冇新鮮一大隻，我哋以前食嗰啲咁鮮嫩咁咩？好試下個三文魚先。我買起啦。哇，好好味，好厚好肥好味啊！好好味咯三文魚。佢甜嘅，佢嗰個肉咧，你係食得出係嫩咯，軟嘅咯。係。好，跟住嚟到遠太最愛海膽。呢個唔知係一種海膽定兩種呢個應該海膽？係兩款，因為有一款係深黃色一啲，有一款顏色係淺啲、淡啲係。但我唔理，我撈埋一齊食。試下先。呢個味好甜啊！好甜啊！我而家好後悔啊！我嗌海膽飯。係啊，哇！佢甜完之後咧，佢係有個回甘出嚟㗎，好好味啊！果然係嚟北海道係要食海膽㗎。好唔好食啊？勁好食，勁好食。妹妹乜嘢好食啊 Everything ？Everything 啊！個蝦唔好食咩？好食噶，媽咪話個燒蝦梅，其他嘢好唔好食啊？好食，好好食。其他嘢好食其。他嘢好食。食咗菠蘿啊，食下拖羅啊？拖羅好唔好食啊？好食。好食。食嗰個飯有啲乜嘢㗎？有冇海膽啊？有，海膽好好食。係啊，我分俾你老豆。食飽飽，老人家想行下二條市場裏邊睇下呢啲乾貨，有好多海味啊咁嗰啲。大家都喺度問我哋係咪10年前嚟過？記得點記得啊？唔係好似係真係嚟過喎，好似之前係食呢間嘅喎，係咪啊？小朋友悶啊，小朋友打喊到。琴晚瞓得唔夠啊！你咁夜瞓梗係啦，成12點先瞓。公公係咁陪貼我啊！公公陪住你哋，你貪玩啊！太耐冇見公公，好掛住公公啊！頭先行下嚟小路咧，太肚痛啦，去咗呢個水族館商場度解放啦。但係解放完出嚟咧，打任何人嘅電話都冇人聽，我都唔知佢哋去咗邊度。咁我唯有自己去睇模型啦。你想夾呢個啊？夾唔夾到啊，哥哥？有冇信心啊？有得夾佢個頭跌落嚟，個頭重啊，個頭跌啊！夾佢個頭，夾佢個頭啊，入啲啊要。唔係啊，唔可以再入啊！呢個再入。最入類原來呢個，咁即係呃人咯，唔得咯。肥仔話自己去屙屎，然之後屙完屎之後自己走咗去睇 figure。我哋咧就過嚟隔離扭蛋，瞬間已經有目標啦！攞 Hello Kitty， 4個啊，你入咗幾多個啊？傻豬仔，個扭蛋。另外一邊，另外一邊。你入咗幾多個？3個咋？你識唔識㗎？識啊！佢自己都唔知自己入咗幾多個。邊個咧？好，我哋最後先，一齊一次過開。最後先。攞多個喺小樽攞過嘅 Monchi Cheese 先。哦，一模一樣咯！我有呢個啦已經。冇理由嘅，攞多個先。哦，粉紅色 ，yes，叮叮。最後我買咗2大袋5盒嘅 figure。頭先遠太打嚟催，問我去咗邊，我哋快啲過去會合佢啦。好，檢驗戰利品嘅時候，哇！呢個好得意喎，晒窿咗嘅 Cinnamon，可以戴喺手仔度喎。佢話：OK，係咩咧？呢個 Hello Kitty， Hello Kitty 你都中意啊！哇，好靚喎！呢個第一個我夾，我扭啊。第一個係流啊，呢個 Hello Kitty，我攞咗呢個兩個啊！一模一樣。我識得啊。呢個係咪惡魔果實啊？你扭俾爸爸㗎？係啊。你睇佢樣。大嘅。係啊，係啊，係揾廁所嘛頭先。係啊，多謝多謝。嚟啦，嚟啦2大袋。我以為咧，我係屙咗屎啊，不過屙完屎我揾唔到你哋，我哋打咗你哋2個電話冇人聽，我打咗扮嘢2個。 5分鐘，然之後你就去到嗰度。唉，今日冇嘢做啊，行下 figure 鋪咯。我已經發幫我收手。你睇唔到我哋喺邊嘅咩？唔知睇唔到。突然間經過買晒人哋啲粟米。幾度啊？喺度公公咧，佢今日係咁戴住一副綠色嘅翻嚟嘅眼鏡，係都要同啲孫同款，好好笑呢個。OK，我哋今日咧食完個海鮮檔之後咧，行街，不停咁行街，所以冇乜影嘢，全部都係行街。你得行到一半都係嚟到好攰，翻咗酒店休息。咁但係呢嚟到夜晚咧，我哋醒啦今次 book 咗間燒肉鋪頭。係。咁我哋嚟到咧酒店附近呢間炭火燒肉。點解嚟呢間呢？第一佢近酒店，第二評分都 OK 嘅，第三就係佢呢個外形啊，外形呢個外形啊，好有感覺啊呢間屋仔，所以冇咁多入去食飽去。會唔會太有型啊？夜媽媽都戴住呢副眼鏡。
天黑啦，仲戴眼鏡。你睇到路咩？睇到啊！哎呦，阿粗快粗，獨立嘅包間，正喎，有包夾，有人簽名喎，使唔使我簽翻個？冇人想要你嘅簽名。今日嘅 recommendation 係咩啊？和牛西冷、和牛雙拖 brand、和牛 Austic skirt、和牛 flat meat，一人係3500嘢，一人錢。呢度係炭燒㗎，唔知咩炭咧？有嘢食啦！第一樣上嚟嘅就係價值7000英嘅和牛 chandelier。點食咗啲靚嘢先定係點？但係7000英我想擺佢最後先食喎，但係擺咗會唔會氧化係咪？生鏽係咪？我唔知，咁擺咯，擺咯，擺咯，好咯，食咗先啦。我經食咗呢個，哇好好食，其他都話普通咯嗰啲咁啊。係啊，好大塊啊！我影啊喂，做嘢啊！哇！你睇啲油花，好香啊！呢個應該好好食啊！你睇呢個，好香啊！要食 medium rare 嘅就食得㗎啦。見唔見到啊？哦，燒好啦！見唔見到啊？見唔見到啊？粉嫩啊！睇熱啊！唔使用力啊！我阿嫲都食到啊！哇！係咪啊？哇！但係要點啲鹽咯，或者要點啲醬油咯，係咪好正啊？好正！點埋呢個甜甜地嘅燒肉醬油咧，仲好食。好唔好食啊，妹妹？嗯，妹妹好少話燒牛肉好食㗎，點算啊？呢個和牛一陣間嗰啲牛肉點算？好好味啊！我知道食唔翻點算啊？呢個係特選和牛西冷啊！呢個雪花都好靚喎。 7000蚊嚟啦，7000蚊嚟啦！佢個目的就係咁啦，上晒啲靚嘅肉先。你睇我燒得幾靚？你睇我燒得幾靚？係喎，幾靚喎，靚過你啊！嬲到好好食啊！ 7000蚊嘅和牛 chandelier brand。係點嘅咧？要點啲海鹽，點少少咯。哇！呢個肉係腍㗎，呢個肉味係濃啲，佢肉嘅質感強好多啊！西冷和牛咧係食佢油脂嘅香嘅爆發牛，但係咧呢一個 chandelier 咧，佢個肉味好正啊！一咬落去啲肉汁係逼晒出嚟，好易燜啊，都係要食㗎。但係如果兩個揀一個，我會揀第一個。好，跟住落嚟呢個，兩個都係有醃過嘅喎，同頭先嗰啲唔同喎。係喎，好似有啲麻油味喎，係喎。呢個係另外嗌嘅，呢個係今日推介嘅。呢個係今日推介啊！和牛唔知咩咧？一個牛小排，一個唔知牛唔知乜唔知嘢。咩？哇！呢個好似拖羅咁樣喎，係啊，好似好肥咁喎呢個。好多油啊！哇！呢個搞唔掂啊！和牛 short ribs，哇！呢個係油嚟嘅喎，成嚿都有啊唔！得，好肥，太肥啊！唔好食啊呢個。其實食和牛咧，最爪嘅係食到成口都係油。係啊，呢個就係成口都係油咯。其實見佢個樣咧都心知不妙，佢成嚿好似拖羅咁嘅樣。唔好食啊！唔好食，唔好食啊！妹妹都覺得唔好食，唔好唔開心啊，唔緊要啊。我冇唔開心啊！我就覺得好流啫，超流啊！呢個係 flip，爽甜喎。哇！一嚿都食唔晒。我嗌錯咗，呢個係我嗌錯啊！豬骨傾大嚿啊！你嗌錯你自己食啊！哇！勁大嚿啊！佢勁難燒咁大好嚿。難燒。哇！牛舌食得啦。牛絲，我嘅好朋友，好期待。有啲鹹喎，本身醃咗。係唔應該點醬油，爽滑彈牙，虎頭扒。喂，睇個樣好似 OK 喎個肉。試下呢個，我唔知係究竟嗌錯定係有冇嗌錯啦嚇嘅豬排骨。哇！好食喎個豬。其實今日係好有主題㗎。今日應該係成個 trip 食得最好嘅一日，因為我哋朝頭早咧係食咗嗰個好正嘅海鮮檔啊，然之後咧夜晚咧又食和牛燒肉。哇！今日係北海道豪華一天。但係你冇食晏晝。我哋食杯麵晏晝。勁飽，勁飽。最後一家人食咗， 42,810 yen，連埋加一。最後發現嗰個豬骨係真係1200嘅。其實個豬骨咧真係幾抵喎。係。
咁大條，同埋幾好食㗎，爽㗎。不過總括一句啦，整體嚟講就正常咯，即係未到驚天動地泣鬼神嘅好食啦。如果唔係嗌錯咗 short rib 嘅話咧，會開心好多。我哋嗌咗2碟，但係嗰個真係唔得，成口都係油，食唔到啊！同埋咧，依間係會食煙嘅，有人食煙咯。係雖然我哋係包房啦，但係咧佢上面係通窿，所以隔離啲煙都係會過到嚟。最尾嘅時候咁啱隔離房食煙，我哋就好彩食完走。係。咁我哋今日嘅豪華海鮮和牛燒肉嘅一日完結啦。咁我哋聽日咧就會起程去富良野啦。我哋聽日係會去我斥巨資去 book 嘅一間 Dom 嘅 glamping。中意我哋嘅片嘅記住 like、subscribe， 撳埋叮叮鐘，下次再睇。我哋上場有小見，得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小朋友已經一支箭去咗夾公仔，唔知佢哋喺邊啊？佢哋自己睇 Google Map。喺前面啫喎，喺前面啊，行得慢啊，老人家。真係行得好慢嘅。老人家行得慢。如果各位有興趣關注小丸喺泰國嘅生活，記住 CLSS 啊！仲有，可以繼續 follow 埋我哋嘅 IG 同埋 Facebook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